係 Sharon 啦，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咧比較特別啲嘅 topic 咧，就係關於紋唇啦。大家一聽到紋唇咧，係咪諗起咧以前媽咪咧嗰個年代，即係呢一類型嘅紋唇咧？其實就唔係嘅，因為今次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咧係改善烏黑唇呢個問題啊，同埋呢個技術。自己咧本身由細到大咧都係有呢個嘅烏黑唇嘅問題困擾啦，因為我血液循環唔好啦，我好容易手腳冰冷啦，跟住咧亦都係一入到啲比較凍嘅地方咧，其實我個嘴唇就會發紫噶啦。所以咧點解講緊我之前咧未做烏黑唇啦，即係未紋唇之前咧，其實我一直都係搽啲比較深啲嘅唇膏嘅，因為一入到去呢啲室內嘅環境咧，如果我哋有時做嘢啦，或者係着小背心嘅時候、晚禮服嘅時候咧，咁其實我係好容易就會發紫噶啦。咁所以用紅色嘅唇膏咧就可以遮住咗我嗰個深色嘅邊邊。咁亦都因為呢個原因啦，所以咧由做 model 嘅時候咧，其實都俾人嘅感覺咧係偏成熟，即係 even 嗰時候我可能先得22、23歲啦，咁但係俾人嘅感覺其實似係30歲左右咯。所以近呢1、2年咧，我做完之後咧，其實都有好多人咧就問我，點解你好似越嚟越後生，同埋越嚟越靚咁樣嘅？咁我覺得咧，其實紋唇即係改善烏黑唇呢個問題咧，其實都係一個幾大嘅因素，令到我嘅外貌啦，我個樣貌上咧真係好似年輕咗好多嘅。咁睇落去咧就冇咁老啦，同埋成熟嘅。因為我改善咗烏黑唇之後咧，其實我而家咧係搽一啲好淡色嘅 lip gloss 咧，其實就已經夠噶啦。因為我覺得而家呢個年代咧，其實已經唔係好興啲好濃妝嘅一啲嘅妝容噶啦，即係唔係話一定要係紅唇咁樣你先叫做靚女或者係好睇咯。咁反而真係一啲清透妝啊，比較淡妝少少，比較nude 啲嘅顏色咧，搽上嘴咧，其實你個人個氣色咧反而更加出，咁睇落去個人咧就會更加年輕咗啦。所以我覺得咧，即係做烏黑唇呢一個嘅紋唇咧，其實係真係幫咗我好多啦，而且我亦都好後悔冇早啲做咯。咁所以如果咧你哋本身咧都有烏黑唇呢個問題咧，去困擾住你哋嘅話咧，咁呢條影片咧你哋就一定要去留意，同埋要繼續睇埋落去啦。今次嘅影片咧，大家可以當係聽古仔咁聽啦，因為咧我知道未必個個人都好有興趣嘅。咁但係呢樣嘢咧都係暫時我見香港嘅 YouTube 咧就唔係好多人咧，或者甚至冇乜人咧係真係分享過呢類型嘅 topic 啦。咁所以大家咧有興趣嘅話咧就繼續聽埋落去，當係古仔咁聽啦。咁如果你哋仲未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就快啲 subscribe 同埋撳側邊嘅小鈴鐺啦。咁我新片嘅時候咧就可以即時睇到啦。咁我哋而家開始啦。咁首先咧，同大家分享下咧，究竟乜嘢係孖生唇啦？孖生唇咧，顧名思義咧，即係好似啱啱 BB 一出世咁，嗰個嘅嘴唇顏色啊，即係好粉嫩啦，好似即係天然嘅自然嘅氣色嘅感覺啊，即係咧有呢一個嘅效果咧，先叫做孖生唇。咁 compare 可能傳統即係以前老一輩媽咪成日做嗰啲霧唇咧，咁佢哋偏向咧會比較深色啲啦、紅啲啦，跟住亦都會死實啲啦。所以咧，以前嘅霧唇啦，同埋而家嘅孖生唇咧，其實係兩個好大嘅分別噶啦。咁所以而家好多人咧，其實都開始追求比較自然啲啦、淡啲啦、有氣色啲嘅一啲唇色，而非咧以前咧呢一啲咁死實啦、咁硬嘅一啲顏色噶啦。咁首先咧，同大家簡單去講下啦，點解我哋會有烏黑唇嘅形成先？咁啊，第一就有機會係天生噶啦。咁第二咧就有機會咧就係我哋成日都化妝啦，成日都搽唇膏。咁啊，卸妝卸得唔乾淨嘅時候咧，咁啲色素就會沉澱咗喺我哋嘅唇邊邊啊，令到咧成個唇部嘅周圍咧都會咧有一啲嘅色素沉澱啦，令到佢變黑噶啦。咁第三咧就有機會係我哋有不良嘅習慣啦，即係我哋成日都食煙啊咁亦都會有機會咧令到我哋嘅嘴唇咧會發紫嘅，同埋有黑邊啦。咁其次咧都有機會咧係因為我哋嘅血液循環唔好啦，咁所以令到我哋咧嘴唇側邊咧都會發紫嘅。咁所以呢幾樣嘢咧都係比較主要嘅原因啦，去令到我哋有烏黑唇呢個問題啦。咁烏黑唇呢個問題咧，我覺得最大嘅困擾就係唔靚咯。本身咧唇部咧係比較深色啲啦，又或者係本身嘅唇邊又比較發紫嘅時候咧，就算你搽幾淺嘅顏色咧，其實佢都係唔會顯到出嚟咯。即係 even 你搽咗唇膏都好啦，但係有時都未必真係可以 cover 到咧嗰個發紫嘅邊邊嘅，即係尤其是係搽一啲淡色嘅唇膏啦。咁所以呢樣嘢咧，亦都係我困擾咗好多年啦，亦都係我好想改善嘅其中一個問題。咁其實我一直咧都係好想咧去揾咧即係改善烏黑唇嘅一個方法啦。咁我知道內地咧其實有好多嘅改善烏黑唇嘅技
術啦，同埋一啲嘅鋪頭嘅。咁但係真係要翻到內地咧，其實我又有少少擔心啦，即係首先好擔心佢衛生啦，二嚟就係好擔心究竟去到之後又唔知嗰啲圖係真定假啦，會唔會做完出嚟可能係即係圖文不符啊，或者做出嚟嘅效果同我想象中或者係佢 po 出嚟嘅相片係有少少唔同咧，咁所以都有啲擔心嘅，同埋又要搭車去到內地咁遠咧，其實我自己都有擔心過呢個時間啦，咁所以喺呢一方面咧，其實我做咗好多 research 啊，即係 search 下究竟香港會唔會有一啲嘅鋪頭啦，或者係有一啲嘅地方咧都有改善烏克醇呢個技術，咁亦都係做得靚嘅。咁我記得咧，我嗰陣時係2024年嘅時候咧，7月份咧就去做第一次改善烏克醇呢一個嘅療程啦。咁嗰陣時咧，我好擔心咧，就係因為香港嗰時候咧唔係好多嘅鋪頭咧都會有改善烏克醇呢個技術啦。咁所以我嗰時咧係好擔心咧，佢哋 po 出嚟嗰啲相啊或者係 video 咧，其實唔係佢哋自己做嘅，即係可能係佢哋上完堂或者係佢啲 miss， 即係或者喺其他嘅即係平台或者其他嘅地方咧，即係盜用咗啲圖，咁啊令我覺得哇，好似都做得幾好喎咁所以我都真係有啲擔心嘅。咁同埋就好concern 佢哋嗰個用料啦，究竟係嚟自邊度啦？係咩國家㗎啦？咁第三就係好驚會發炎啦，或者係做完之後個效果可能同我想象中唔同啦，亦都驚係好死實或者好誇張、好唔自然啦。咁所以呢三個問題咧，其實都真係 concern 咗我好耐嘅。咁我記得咧，我嗰時係問咗3間唔同嘅鋪頭啦，嗰時我都覺得自己好煩，因為我問長問短問勁多嘢咁啦。咁我最尾咧係揀咗咧係尖沙咀嘅一間地鋪嘅studio， 即係一間都幾大間嘅2層嘅，佢有係啦。咁我就去咗佢嗰度做啦。咁佢都有紋眉嘅服務嘅。咁嗰時我揀咧係因為我覺得喺尖沙咀地鋪喎，咁即係應該都 OK 嘅，同埋都應該大間嘅。咁所以我覺得個可信性咧比較高少少啦。咁所以我就去咗嗰間度做啦。咁我記得咧，我嗰時做嘅時候咧係2000幾蚊啦，就包咗一次做啦，同埋一次保濕嘅。嗰時我冇揀另外嗰2間咧，我記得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佢淨係2000幾蚊啦，但係就係包一次即係做嘅服務啦。咁但係之後嘅保濕咧就係唔包嘅，就另外再加錢啦。咁我嗰時就會諗啦，因為我第一次做啊嘛，咁如果我真係第一次做出嚟嘅顏色可能太過淺色，咁點算咧？我想深少少咁點算咧？即係又要再俾1000幾2000蚊，我又唔係好想喎。咁我覺得呢一間又係尖沙咀啦，咁而且嗰個地理位置又好似不錯啦，咁好似比較可信啲啦。3嚟就係覺得2000幾蚊佢仲包咗一次保濕，咁即係話我第一次可以穩陣啲，唔使即係 tune 到咁深色啦，因為我唔知我上咗嘴之後出嚟嘅效果係點噶嘛。咁如果真係淺色嘅話，咁起碼我都仲有一次保濕嘅服務，咁我覺得咁樣好似抵啲，同埋我會安心啲咯。咁所以我最尾就係揀咗尖沙咀呢一間嘅鋪頭啦。咁一入到去咧，佢都係即係叫我填翻啲個人資料啦，跟住然後就會想了解下究竟我改善完之後個嘴唇究竟係想要啲乜嘢嘅顏色。咁佢就有個色板咧，就會俾我揀噶啦。咁我咧第一次去做咧，我就真係好 confused 嘅，因為首先我覺得我自己唇色咧係偏深色啦，因為我本身有烏克醇，同埋我係好血液唔循環嗰啲人嚟嘅。咁所以咧，我就諗緊究竟係咩顏色會適合我嘅皮膚啦，同埋適合我個嘴唇咧咁。因為我唔知加啲色素落去我個嘴唇嘅時候，究竟吞完之後出嚟個效果係點噶嘛？會唔會係同你色板呈現出嚟嘅係有少少唔同咧咁所以個姐姐其實都有俾一啲建議我嘅。咁佢都話你偏橙色通嘅一啲嘅顏色咧，其實會啱你多啲咁所以我最尾就係參考咗佢嘅即係建議啦。咁所以我就做咗啦咁。我有特登係做淺色啲嘅，因為我好驚即係第一次做得太深色咧，就會好似真係以前媽咪嗰啲紋唇咁好硬啦，同埋真係好假咁樣，同埋太深就翻唔到轉頭啦嘛，即係你要啲時間或者可能甚至真係好耐先會退啦咁所以我就安全啲，我就揀個淺色少少嘅試咗先。咁紋咧，佢會幫你敷麻膏嘅，咁敷完之後咧就開始紋落去啦，然後就將一啲顏料咧就整落去你嗰個嘅嘴唇上面。咁其實係有少少似紋眼線嘅，因為我有紋過內眼線啦，咁所以我大概知，同埋有少少似紋身嘅感覺。佢做嘅時候咧，其實個姐姐咧係會將你個嘴唇咧會撐開啦，跟住然後咧就會將嗰啲顏料咧就紋落去嘅，咁所以你會覺得咧係有少少好似俾刀刮嘅感覺，但係頭嗰我諗半個鐘頭你應該係冇乜 feel 嘅，咁但係之後耐咗咧，其實就開始有啲好似痕痕啲嘅感覺，咁所以如果你本身有紋過身嘅話咧，咁就類似係嗰個感覺啦。我自己覺得咧，其實個感覺就唔係超級痛嘅，咁就反而咧係有少少痕癢咯，咁同埋嗰時我太攰啦，可能即係我
係瞓着咗咁樣咯。咁所以嗰陣時我係任由去魚肉嘅，我係完全冇乜 feel 嘅。咁啊去到做完之後咧，咁一起身嘅時候咧，其實我係有少少嚇親嘅，因為咧其實佢嗰個顏色咧一出嚟係比較深啲咯，好紅色、鮮紅色、大紅色嘅感覺。咁我就諗緊，哇，點解咁深色嘅？咁姐姐咧都有同我解釋嘅，咁佢話咧聞完之後咧，其實3至5日咧個嘴唇會變得好乾燥啦，咁就會慢慢開始甩皮噶啦。咁應該去到第5日嘅時候咧，個皮咧就應該會甩晒噶啦，咁個嘴唇咧就開始會變得有少少暗沉啦。咁其實喺聞唇嘅過程咧，即係改善烏黑唇呢個療程入邊咧，其實係會有一個反黑期嘅。個反黑期嘅時候咧，咁個嘴唇嘅顏色咧係會慢慢變淡噶。咁去到20日啦，至到1個月嘅時候咧，咁個顏色咧先係最明顯嘅。咁第2次保色期嘅時候咧，其實你可以隔1至2個月咧就可以再保色噶啦。如果你覺得唔夠深色嘅話，咁我記得我第一次去做咧就係7月份嘅時候啦。咁我第2次保色嘅時候咧就係9月份嘅時候。其實咧啱啱做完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有少少擔心嘅，因為咧大家會睇到咧，其實我個上唇呢個位咧係偏腫嘅。過咗2日之後咧，咁啊就真係消咗嘅，又真係冇問題，係純粹係第1日咯，即係啱啱做完嗰刻咧係真係有少少腫腫地嘅。咁我覺得咧係每個人個身體狀況都唔同啦，純粹我個人咧係比較敏感啲啦個嘴唇，咁所以我做完之後咧就即時有呢一個嘅反應啦。咁其實咧第2次保色完之後咧，跟住再繼續即係同樣嘅步驟啦，即係會有反黑期啦，會甩皮啦，咁其實嗰個嘅效果我覺得咧都幾滿意嘅，因為嗰時咧我真係普通咁搽啲透明嘅潤唇膏啊，或者一啲閃閃地透明嘅 lip gloss 咧，其實都好靚，真心好靚。跟住我係已經覺得成個人後生咗啦，同埋真係靚咗好多，即係唔使點搽一啲好實色嘅唇膏啊，或者有顏色嘅唇膏咧，其實都已經好 OK 噶啦。或者甚至唔搽 lip gloss， 一起身嘅時候我都會覺得個嘴唇好粉嫩啊，跟住好靚啊，即刻覺得個少女感咧係出晒嚟咯。所以嗰時我係冇後悔咧，亦都好開心啊！終於揾到一間其實都唔錯噶喎，做得幾好嘅一間鋪頭去做呢個嘅烏黑唇嘅療程。因為嗰時香港真係唔多嘅，咁我估而家可能多翻少少啦，因為我而家冇做 research， 我亦都冇 search 究竟邊啲鋪頭有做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再 search 下嘅。咁其實咧呢一個改善烏黑唇啦、紋唇呢個嘅技術咧，其實係可以 keep 到2至3年啦。咁我就覺得其實如果我 keep 住呢個咁嘅唇色2至3年，咁都係俾2000幾蚊，其實都幾抵咯，同埋又真係整得幾靚喎，係咪先？咁所以我覺得係超級划算，亦都冇後悔過咧去做啦，而係抌心口，哇！點解自己早啲唔去做咧？早啲做咪早啲享受咯咁。咁所以嗰時係勁開心啦。所以咧嗰段時間咧，又真係有好多人咧都行過嚟同我講，喂，你點解靚咗咁多嘅？即係後生咗啊？點解嘅？做咗啲咩啊？咁我就真係有同佢哋分享話嗰時我做咗呢個烏黑唇，我覺得幾好喎咁。咁所以我就 so far 都幾滿意嘅，都真係。咁嗰時咧我就 keep 住咧就呢一個外貌啦，呢個唇色咧就繼續去生活啦咁。咁嗰時咧我都好期待2、3年咁即係有排啦，咁就好好享受下啦咁。咁啊去到咧嘅2025年嘅即係7、8月啦，1年左右啦，跟住我就發現，咦唔係喎，點解我嘅唇咧嘅邊邊咧一開始又出翻條黑邊出嚟嘅，開始又有烏黑唇嘅情況，開始咧個顏色咧變得好暗沉同埋深色啊！咁我就心諗啦，死火啦，又話可以 keep 到2至3年嘅，點解咁快1年啫喎？1年又冇晒，跟住又打回原形，即係雖然我覺得1年2000幾蚊。其實都可接受嘅，咁但係如果你本身話可以 keep 到2至3年嘅話，咁我梗係想2至3年之後先再去紋唇啦，即係唔使1年紋1次嘛，咁鬼麻煩係咪先？咁所以我嗰時就覺得點解會咁嘅咧？又係好多嘅問號喺度啦，咁我就 WhatsApp 咗嗰間鋪頭啦，我就話我想問下，其實可以 keep 到幾耐㗎？咁佢都直接同我講可以 keep 到2至3年啦，都好因應咧每個人嘅新陳代謝，咁我就 send 咗我個嘴唇俾佢睇啦，跟住就完咗啦。成個 conversation 完咗啊，佢冇覆過我啦，跟住就咁我就我又唔知點算啦，咁我就開始有煩惱咯喎，因為我覺得開始唔靚啊嘛，咁啊開始又要搽啲深色少少嘅唇膏先可以遮到烏黑唇邊啦，開始有少少嗰個容貌焦慮，即係你知啦，靚過嘅時候你就唔想翻轉頭噶嘛。咁咁啱咧，我有一日碌 IG 嘅時候咧，就見到我個 friend 嘅鋪頭咧，而家都有改善烏黑唇嘅療程啦。咁我知道咧，佢哋本身間鋪頭咧就係做開直假眼睫毛嘅服務啦，其實都做得幾好啦，同埋都幾靚嘅啲款式。咁我就即刻好唔知醜就 DM 佢咧，就問我想問你呢個療程係幾多錢㗎？究竟係包啲乜嘢㗎？咁就發現其實都係2000幾蚊啦。咁我估咧，其實而家市價咧去做呢個孖生唇咧，即係改善呢個嘅烏黑唇嘅療程咧，其實我估個價錢應該都差不多，都係2、3千蚊左右啦。即係我估呢個應該係公價嚟嘅。咁今次我個 friend 呢一間咧，其實佢都係2000幾蚊啦，仲包咗1次嘅保色嘅。咁所以
所以我覺得嗰個價錢都係可接受啦。咁所以我最尾就決定去嗰度再做一次啦。咁我好記得咧，我嗰時係喺上年嘅10月份去做嘅，喺我生日嘅前一日。咁啊10月13號去做嘅，因為我嗰時喺度諗啦，咁我生日係14號嘛，咁我13號整完個唇之後咧，咁就可以靚靚女女咁去過生日啦。咁其實成個過程咧係同我之前喺尖沙咀嗰間做嘅係差不多嘅，真係，即係成個步驟啊程序啊都真係差唔多嘅。只不過咧今次咧個 studio 咧係一個人嘅工作室啦，同埋係位於係觀塘嘅啫。但係成個體驗有少少唔同嘅地方就係佢哋本身真係冇顏色選擇嘅，咁佢會根據翻你本身嘅嘴唇個顏色啦，去幫你去洗咗個底，即係令到佢 turn 翻去一個好自然、好原本、好 original 嘅嗰個顏色啊，所以根本上就唔需要揀顏色咯。而我都有同佢講過話我之前咧其實去過另外一間咧去做過呢個嘅孖生唇啦，咁但係佢而家都會根據翻咧我嘴唇嘅狀態啦同埋顏色啦，去幫我去做翻一個嘅處理啦，令嗰個顏色 turn 出嚟咧係比較接近係我想要個效果嘅。咁做完兩間之後咧，其實我係比較中意觀塘呢一間多啲嘅，因為佢出嚟個效果咧係比較自然啲啦，比較粉嫩啲，咁所以我覺得佢嗰個嘅效果係比較接近我想要嘅感覺咯。咁同埋咧，觀塘呢一間做完之後咧，其實係冇任何嘴唇甩皮或者反黑嘅情況出現，即係雖然佢都有 mention 過係會乾燥啦，同埋係會有反黑嘅時間嘅，咁但係我係好似即係 compare 可能我喺尖沙咀嗰間咧，我係完全冇甩皮嘅情況出現咯。咁所以我係幾中意即係觀塘出嚟嗰個效果嘅。咁但係咧都有少少嘅插曲咧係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咁我今次去做呢個孖生唇咧，其實係喺10月13號嘅晏晝去做嘅。咁其實我做完之後咧，我係有少少咧嚇親嘅，真心都有少少擔心嘅，係因為我本身已經知道我嘅嘴唇係比較敏感啲。咁因為尖沙咀嗰2次我都有經驗啦，亦都有睇過呢啲相啦。咁其實係真係有少少紅腫嘅，咁所以我以為我今次做咧都會係有少少敏感，有少少紅腫嘅啫。咁但係冇諗過咧，我今次真係好敏感、好嚴重啦。而我自己都冇諗過，而個美容師咧都話係第一次見咯，因為佢做過咁多位客人咧，佢話冇一個人係敏感啦，即係大家做完咧都係一個正常嘅狀態。我本身咧都真係唔係好想 share 出嚟嘅，因為我覺得真係好好笑。因為我嗰日13號夜晚食生日飯嘅時候咧，我啲 friend 見到我嘅時候咧，佢哋都忍唔住笑咗出嚟。所以咧係真係有少少嚴重誇張嘅，但我亦都好想用我嘅真實嘅經驗啦，去分享俾大家，就係如果你本身嘴唇啊係比較敏感嘅朋友仔咧，係有機會做完之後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咁但係咧，你哋係要啲時間咧去處理啦，同埋係令到佢消咗嘅。咁所以如果你哋本身係真係想做呢個療程嘅話咧，咁你哋就可能之後嗰幾日咧，你要安排可能唔係一啲重要嘅日子去做啦，又或者係翻工嘅時候，你可能要戴口罩啦，即係盡量唔好俾人見到你個嘴唇咁樣咯。咁就係我都好想即係分享俾大家，咁所以大家千祈唔好笑我 ，OK？ 3、2、1，噔噔。就係咁樣啦，真係腫得好交關嘅，咁所以就真係好想即係同大家分享下，係有機會發生呢一樣嘢嘅，即係不論你做咩，即係就算你紋內眼線啊，或者係我唔知你打針，其實都有機會係令到你敏感啦，或者係會有其他嘅狀況出現嘅。我都想同大家分享就係我敏感完之後咧，其實我過咗第2日咧，其實都已經好翻晒啦。咁到而家咧，我係冇問題嘅，個嘴唇咧都係非常之靚啦，個唇色都係非常之中意嘅。咁啊，所以咧呢2間亦都係我自己自費啦，我做完之後咧compare 出嚟嘅一個嘅心得啦。咁我自己就覺得觀塘呢一間咧，雖然係1人嘅工作室啦，咁但係我覺得私隱度係會高啲嘅。咁啊，雖然佢冇得揀一個顏色啦，冇色板啦，咁但係我又覺得佢嗰個美容師嘅專業啦，佢會根據翻你嘅唇色咧去做翻一個嘅改善啦，同埋去令佢 turn 翻係個最自然同埋最粉嫩嘅狀態。咁我覺得我會相信佢嘅專業，而出嚟嘅效果又的確真係唔錯嘅。咁而尖沙咀呢一間咧，咁佢嘅地理位置又真係不錯嘅，佢係一個地鋪啦，咁係2層式咁樣啦。咁但係其實上到去之後咧，其實佢每一張床咧都係用一個簾咧去隔住每一位客人嘅，所以個私隱度我覺得還好啦。咁二嚟就係佢可以揀色板咯，即係有唔同嘅顏色俾你揀，究竟自己嘅嘴唇出到嚟想做到乜嘢嘅效果。咁但係因為我哋第一次做咧，其實你係唔會知道自己係啱啲乜嘢唇色嘅，因為我哋每個人嘅嘴唇都有顏色噶嘛，即係吞完之後究竟出嚟嘅效果係點咧，其實係大家幻想唔到咯。
咯咁所以呢一個可以話係好，亦都可以話係唔好啦。咁所以呢個係純粹係我個人嘅經驗啦。咁亦都分享咗即係觀塘同埋尖沙咀呢兩間嘅模式啦。咁大家亦都可以即係當係故事咁樣參考下咁樣啦。咁所以如果你哋本身咧都係有烏黑唇呢個問題啦，又或者你哋本身咧係想令到個唇色咧變淡色啲啊、自然啲嘅話咧，咁其實我覺得咧，即係做呢個孖生唇啦，即係改善烏黑唇呢個嘅療程咧，其實係非常之適合你哋。因為如果你哋嘅唇色咧係比較淡色啲嘅話咧，咁其實你係想乜嘢顏色嘅唇膏咧都非常之上色同埋非常之好睇嘅。咁同埋咧，如果你本身嘴唇係冇乜顏色嘅朋友仔咧，我都好建議你哋都可以去做嘅。因為你哋本身冇唇色嘅話咧，雖然話搽唇膏顏色乜都好上色啦，咁但係成日搽都唔係辦法噶嘛，都會覺得好麻煩噶嘛。咁所以咧，你哋都可以即係透過即係孖生唇啦，即係可以改善你蒼白嗰個問題啊。同埋我覺得呢個價錢咧真係俾得值嘅，即係你唔好話佢 keep 到1年定2年都好啦。即係我覺得2000幾蚊1年其實都好好啊，講真係啦，因為佢真係可以幫我慳翻好多時間啦，同埋有時可能真係喺一啲好凍啊嘅地方嘅時候，我係唔搽唇膏嘅狀態下咧都可以 keep 住咁水潤啦。咁其實成個人嘅狀態咧，同埋睇落去咧係真係後生咗好多嘅。咁啊，大家真係可以即係睇翻我 before after 咧，就會知道究竟個唇膏顏色係可以即係影響一個人係幾大啦咁。而大家有睇開我 YouTube 嘅朋友仔咧，就應該都會睇到我呢2年嘅變化啦。因為我應該係30歲，即係我而家32歲啦。30歲嘅時候咧，真正咧係我開始咧試唔同咧高能量嘅美容儀器啦、美容儀啦，甚至係咧一啲變靚嘅方法啦。係啦，其中一個咧就係呢個孖生唇啦。咁所以我都真係試咗年幾2年啦，即係24年到26年，試咗2年咧，我先同大家分享嘅。我都留意到咧，其實香港YouTube 好似冇乜人去分享即係孖生唇啊，即係改善烏黑唇呢一個療程嘅一啲嘅影片或者資料啦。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參考下我嘅 before after 啊，甚至係參考下我去完2間唔同嘅即係鋪頭咧，究竟2個唔同嘅體驗咧，究竟係點樣，而去衡量下究竟自己適唔適合做，或者想即係揀邊一間去做啦。咁2間咧其實都係我自己自費嘅，完全咧係非廣告啊。咁所以咧我就唔會喺下面嘅 info box 咧去同大家講究竟係邊一間嘅鋪頭啦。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即係 IG 度 DM 我啦，或者係留言話俾我聽。咁啊記得留低你哋嘅 email 喎，咁我就會 share 嗰個嘅鋪頭資料俾大家，咁大家就可以自行選擇啦。咁啊希望大家咧都會中意今次呢類型嘅影片分享啦。咁啊如果你哋仲未咧即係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咧，就快啲 follow 啦。因為咧最近咧我已經陸陸續續咧分享咧好多一啲嘅美妝啊好物嘅分享俾大家，而呢啲影片咧只會喺 IG 嘅 Reels 度出現。咁所以如果你哋想知道更加多好物嘅分享咧，就記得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啦，同埋 follow 埋我呢一個 channel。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